我哋今次去咗位於 McCarran 夾 Highway 7 Markville Mall 裏邊嘅金瑞麟飲茶。呢一度嘅前身係西人餐廳 Pickle Barrel， 所以佢嘅面積係好大，裝修都幾有氣派，有朋友或者飲宴都適合。我哋今次係嚟飲茶嘅，睇下佢張點心紙先。佢哋嘅小點係5個半，中點就6個8，大點就7個8，茶錢就每位2個半。佢小點都唔係好多，中點同大點都有嘅，好大部分都係 XL。不過聽講呢度啲燒味都幾好食，所以我哋就嗌咗個叉燒飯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。除咗點心，佢哋仲有啲小食。我哋見到呢個順德爽魚皮，好似幾特別，所以我哋叫咗一碟試下。午市都有啲炒粉麵飯嘅，大家睇下抵唔抵食。佢哋嘅茶係興住嘅，咁就唔驚擺到凍晒。佢哋嘅碟都有寫住金瑞麟。佢哋嘅裝修除咗係幾靚之外，仲有一個好大嘅台可以做場地晚宴，仲有時會請啲香港明星過嚟表演。佢哋呢個午市特價薑葱雙龍蝦伊麵32蚊，2隻龍蝦都算抵嘅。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度咧就嗌咗啲點心啦。咁第一樣嘢嚟嘅竟然就係甜品嚟喎，咁都可以理解，因為其實呢一個甜品咧佢應該係即係之前做起咗，但係我哋每次嚟係必叫噶，因為咧佢呢一個咖啡香濃咖啡糕啦，佢叫哇你睇下會喐噶，咁即係證明咧好煙韌嘅。嗱，我哋啱啱咧就整咗佢做一半先，咁嗰個佢係2格嘅，保持水準，好香，好滑。嗰啲咖啡味咧，其實一擺到近少少，自己咧已經聞到啊。所以呢個我真係覺得必叫，因為佢仲要係小點嚟噶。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佢嘅燒味啊嘛。所以咧 lunch 咧佢有呢一個招牌蜜汁叉燒，咁佢可以配飯啊、河粉啊或者湯麵，又或者加1蚊，好似可以有埋呢個佢嘅叫特好湯米粉，同埋呢個特好湯米線。不過我哋係中意食飯嘅，所以唔需要加個1蚊啊。咁佢呢一度咧即係呢一 set 咧係15蚊9毫半。佢上台方法就同有其他幾間都一樣啦。咁佢有火啊！火煮咁其實咧就令到嗰個叉燒就熱啲咁啦，新鮮啲啦，腍啲啦。咁有啲人就麻麻地中意腍，但係我哋就 OK 啦。咁佢呢個係半肥瘦喎，今日俾咗我哋冇乜特別要求，但係佢俾咗個半肥瘦啊。咁你見到咧有啲肥少少肥豬肉，咁就最正啦。咁呢度係出名燒味咯。咁佢另外一個我哋冇嗌到啦，佢叫深井燒鴨，咁就16蚊9毫半，就比叉燒貴1蚊。呢個蜜汁咧好味，因為咧佢有啲咧地方咧係會好甜，咁你知超甜就唔係我哋中意嘅感覺。佢呢個係啱啱好嘅甜啊，同埋咧可能佢真係俾咗呢個半肥瘦啊，所以我好中意半肥瘦啊。跟住嚟嘅咧就係2個咧蒸嘅點心啦，一個咧就係好香嘅呢一個鴛鴦臘腸卷啊。咁樣咧通常咁大件咧，一個人就係食唔晒，一定係切開2或者係even 3，因為呢個有啲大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咁就人人試少少咧就最好味啦。咁我唔知道佢有冇潤咧，因為有一啲地方咧係臘腸同埋潤腸嘅。咁樣咧，而家呢一個咧我就未試味，一陣間咧去開嚟試下，剪開，跟翻啲文字咧剪開先。好，即刻盤開睇下先。咁即係人如其名啦，應該係臘腸，佢就應該係冇潤腸，或者你切埋另外，應該冇，因為佢應該，但佢係鴛鴦喎，咁鴛鴦會唔會真係？哎呀！真係呢個係咪啊？我睇唔到。哦，原來係一件裏邊已經係鴛鴦啦。哎，我真係呢個位置真係睇得唔清楚啊。係啦，已經係有鴛鴦喺裏邊啊。好啊，咁咧即係有潤腸同臘腸咯。咁呢個咧就係好
好食得好開心嘅一個點心。跟住另外咧就係、我哋次次都必叫，因為屋企人都中意食啊。呢、個就係、有蒸鳳爪咯，醬香啊，佢話叫做醬香蒸鳳爪，都大大隻隻喎，你睇下，望落去都幾好似都幾入味啊！有細有大咯，呢隻係細啲咯，呢隻大啲咯。好，一陣間試食，專門去試下先。仲有蘿蔔糕。係啦，蘿蔔糕就係、呢個蘿蔔糕好抵㗎，細點嚟㗎。咁樣咧就同埋之前都好似食過佢嘅蘿蔔糕啊，即係過年嗰時，咁都係好味嘅。咁佢自動自覺咧就有呢一個辣醬啊。咁有時咧啲地方係冇㗎嘛，咁你咧要另外再問佢啊嘛。咁但係佢呢個碟本身已經跟埋辣醬啦。好，繼續嚟，有煎炸嘢食。我哋嚟咗呢一個鹹水角啊！鹹水角咧係我屋企人其中一個，又係好中意食嘅喎，唔知點解。即係可能飲茶咧呢啲嘢咧係好似一定要叫嘅咁樣。咁好啦，睇下先，佢有4隻嘅一嚟，咁4隻都多，有啲地方係得3隻。咁啊，咦？但係個內容係咪少咗啲咧？我就唔知啦，因為個皮好似厚厚地咁喎。咁但係咧食落去先知究竟個配合好唔好咯。咁但係就咁望少少厚咗啲個皮，係咪啊？好似係。好，陣間試下先，即刻攞嚟試下。哇，辣辣啊！哇，好辣啊！即係好新鮮啊，好脆啊。而家係好辣啊，熱辣辣啊，係啊。咁跟住就個皮就係同之前講嘅啦，厚咗啲咯。不過味就幾好啊。好好。哇！我呢個咧一定要補翻，因為咧真係好香，好好食。嗰個潤腸咧，我諗佢揀我唔知咩牌子啦，但係佢係好香。而我自己本人就中意食潤腸多過係食臘腸嘅。咁佢嗰啲油份咧都係咯，即係可以啱啱配合到嗰個麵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今日嘅特別item 啦，因為咧就唔係一個點心紙度嘅。咁樣咧佢就係另外一張紙啦，佢叫順德爽魚皮。咁咧呢個魚皮咧，其實喺多倫多咧有啲地方有，但係絕對唔係 common 嘅嘢嚟嘅。尤其是你喺飲茶嘅地方咧，如果你嗌咧，我真係好少見咯。咁佢呢一個係有魚皮啦，同埋有花生啦。咁佢呢一個咧爽魚皮咧，同平時我哋食啲炸魚皮咧，真係完全 totally different 嘅。炸魚皮就好明顯，即係好似薯片、蝦片咁樣脆卜卜咁樣食啦。但係呢個爽魚皮咧，佢真係人魚皮明睇個爽字。咁於是佢食落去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就卜卜卜卜卜卜咁樣樣，咁佢就為之爽咯。不過咧，我記得咧，我喺第二啲地方食嘅時候咧，佢本身咧係會跟有少少可能係辣椒油定乜嘢，咁你就可以令到佢更加入味啊。咁佢呢一度咧就冇跟任何嘢，咁你不過當然可以唔去攞辣椒醬、辣椒油嗰啲，我諗係 OK 嘅嚇。有啊，佢自己本身醃咗嘅，佢本身咧就醃咗有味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可能因為咁，所以師傅可能覺得唔需要再加任何嘅嘢啦。咁啊，佢呢度仲有少少薑嘅絲啦，呢啲係點綴嘅啫，係啦。咁本身呢啲全部都係佢都幾大份量喎。嗱，價錢係8蚊8毫，咁其實只不過係好似一個特點咁嘅價錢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值得一試啊。咁我而家試一試，頭先已經試咗啦，其實再試，因為太好味啊。其實呢個係估唔到有呢樣嘢食咯，咁啊，所以8個8真係非常之應該要叫。好啦，同埋咧呢一度咧就係佢會有小籠包。咁飲茶嘅地方食小籠包，通常你期望都唔會好高㗎。咁因為通常你去得上海鋪食啲小籠包應該會好好啦。咁佢呢個只不過係一個中點，咁中點咁啊即係幾多？6個8。咁樣咧6個8喎，有6個小籠包喎，咁所以同平時喺一般嘅上海鋪都起碼要10蚊咁上下嘅，8蚊10蚊都要噶啦。但係呢個6個8，所以咧我哋就睇下佢係咪真係6個8嘅感覺先。嗰度有湯啊，佢有湯喺裏邊，咁所以咧都 OK 嘅。同埋點翻啲黑醋咧，雖然未去到好似一般上海鋪嗰啲咁好味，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唔差嘅，可以即係因為你6粒啊嘛，咁所以你如果有5、6個人，一人1粒，分得好平均。而家咧就係個蝦腸啱啱到咗啦，咁係
不嬲啲食肆而家都係叫你自己落㗎啦，好多時。咁樣咧就好啦，咁啊倒咗啲豉油落，啲豉油就係啦，熱熱地咁樣啦，鍋佢啦，切開咗做4份，每一份咧就有1隻大蝦或者係2隻咩？2隻都係半隻嚟嘅。咁所以其實佢想係大概每一嚿係一大隻咁咯，我估計應該咁。咁我哋就份量細過平時嗰啲啲份量就有少少細過平時嗰啲咁，蝦都 OK。係啊，正常發揮啦呢個，因為佢有韭黃咧，所以成件事就加咗少少分，就係咁啦。張單係已經計咗12% 嘅服務費，